Hello，你好。呢排咧，因為咧我就啱啱開咗個新嘅錄影嘅平台，其實摩定錄影嘅係做呢個網上開班啊、講 talk 啊、做 presentation 啊咁樣。呢個平台咧超好。咁為咗要熟習佢咧，咁我呢排咧就啊玩多啲，用多啲，越用得熟咧就越好啦咁。所以咧就忽發奇想，今日咧就我想去同你分享一下風水呢樣嘢。咁啊，第一咧就話有好多人認為風水就係迷信㗎啦。咁呢個當然呢個講法已經係迷信啦。咁啊，另外咧就你睇下而家我喺度 present 俾你睇呢個美國嘅專係研究 DNA 嘅博士嘅專家阿 Dr. Bruce Lipton，佢講就係話其實乜嘢影響個遺傳基因咧？因為個遺傳基因咧就係主宰咗我成個人嘅身體所有每一部分。咁因此佢就心諗就話：咁我哋嘅遺傳基因係由乜嘢影響嘅咧？咁跟住佢就話：原來係個 environment，係個環境，個環境影響我哋嘅遺傳基因嘅。咁若果一個西方人佢話係環境嘅話，咁我哋東方好彩我哋嘅祖先有咁高深嘅學問、咁高深嘅系統，呢套風水嘅系統，咁我哋一聽到梗係拍晒手掌啦。其實就係原來風水影響一個人嘅整體最核心，核心入邊嘅最核心就係個 DNA 嘅遺傳基因。咁因此咧就，至於你話風水係迷信咧，就呢句都唔需要再講噶啦。咁啊，今日想同你 share 嘅咧就係話，因為我哋最近呢段時間咧有一個印度嘅科學家，我哋用緊佢嗰部機咧係非常之得心應手。咁因此咧就我又想將呢兩樣嘢咧就拉埋一齊嚟講下。點講咧？就即係話呢個我哋用緊呢部機啊，叫做 Bioresonator。呢個 Bioresonator 咧就係勁到係點樣咧？你只要喺屋企嗱，呢度係好多部 Bioresonator 拍埋一齊嚟影相㗎咋。咁呢個咧只不過係即係好多部拍埋。咁咧就呢個 Bioresonator 只要你插著佢，咩都唔需要做，咩都唔使諗，咁咪由佢自動喺度 run 24小時，一年365日，一路係咁 run 佢，咁就已經得到個非常好嘅效果啦。咁有咩效果咧？咁嗱，首先呢個 Bioresonator 咧，如果你 locally 你擺喺度，此時此地你用佢嘅話，佢發放出嚟嗰個能量咧，就會令到你成個環境都係和諧，一切能量都得以和諧。如果有人喺呢個環境入邊咧，嗰個人嘅七重輪嘅位置，全部都俾佢調教到好和諧。咁我哋知道量子物理學入邊咁講又好，或者玄學入邊佢咁講都好，就話人係自己招惹啲唔好運，或者招來啲福分、啲好運，命由人造福自己求。點解會係咁咧？因為我哋嘅能量就顯化咗我哋所經歷嘅一切嘢。我哋咩能量咧？身心靈嘅狀態。我哋身心靈嘅狀態俾啲乜嘢去調整咧？俾啲 frequency 啲能量去調整。乜嘢能量咧？就係而家我哋成個宇宙大地嘅能量，成個環境嘅能量，成個周圍所有你接觸嘅環境與人與事物嘅能量。咁呢個能量即係點樣咧？去到最終點就話，我哋身體有7個輪位，我哋呢個輪位如果能夠得到平衡嘅話咧，我哋就唔會受啲負面嘅能量影響，我哋只係會越嚟越趨向更加好運、更加開心、更加和諧。咁因此咧，就呢部機咧就非常好啊！我哋好開心，個個買完又買，買完又買，咁咧就都買咗好多部。咁嗱，呢部機我哋講能量啊，我又播一播印度科學So we家are啱testing到香 harmonics 港嗰時，with a俾我pattern哋 show 俾我哋睇佢呢個 vibrator. video，就係So用呢個 disconnected. Bioresonator 呢部就係啦。This is connected Bioresonator to搭the住個儀amplifier,器，好簡單嘅儀and here器，we will increase the 跟住 sound 咧 now. 佢就用 So you will increase 個 the sound. 震頻嘅板啦。咁咪有啲鹽喺度咧，佢而家插咗落呢部 Bioresonator，Bioresonator
緊俾呢個熱去反應，甚至到實嘅能量幾何圖形有，呢啲就係影響緊我哋自己身體嘅能量，不斷喺度，你會受緊佢多好多唔同嘅 frequency。咁你可以想象下，5G 啊咩成啊呢啲，全部都係咁樣 V 運運，呢啲係真正嘅 V 運運。你睇下做演繹，咁好啦 ，OK，睇到一個咁科學嘅表現嘅表達方式，咁即係點？咁話命人造福自己，你嘅七重平唔平衡，影響咗你嘅命運。所謂一命二運三風水。咁我哋若果係一個活生生嘅一個人，當然係啦嚇。咁因此我哋係會俾好多呢啲咁嘅 frequency 喺度影響緊嘅。咁因此我哋點樣去平衡呢啲 energy 咧？有兩種方法，一就係睇風水。一咧就係即係呢個睇風水嘅方式咧，就係我哋最好嘅方法嚟嘅，最徹底、最究竟嘅方法，能夠將啲風水處理好嘅話咧，就能夠每一日成家人個個都能夠趨吉避凶。咁你話喂，睇風水咁貴咁樣，我阿陳大師都係收18蚊一尺，收咗成10幾20年都係收呢個費用啦。咁如果譬如話有啲朋友話，咁貴慳啲得唔得啊？咁你如果慳嘅話咧，唔好睇風水咯，就用呢個 bioresonator。我擺部 bioresonator 喺屋企，咁咧你就總之令到你屋企入邊每一個人嘅能量平衡，咁成個屋企就平衡。跟住呢個 bioresonator 仲有一個好勁嘅地方就係佢能夠，如果譬如話你有啲親戚啊，有啲關心嘅人喺海外，你又唔知佢點啊幾好嘛，或者甚至乎明知喺海外嘅親人遇到有啲挑戰啊咩難題啊咁只要你能夠將佢張相或者剪一輯佢嘅頭髮擺落呢個 bioresonator 入邊，呢個你擔心你掛心嘅親人就會無遠弗屆地被呢啲咁和諧嘅能量即係與佢共振。一共振嘅時候咧，咩惡運啊乜嘢行路打倒褪啊，講嘢講文言文啊嗰啲咧，全部都得以中和。咁所以你諗下，一係屋企做風水，如果要做風水嘅話，更加要做，即係話老實講句，流年嘅風水好重要。OK，咁因此咧，唔做風水就係用呢個 bioresonator 去平衡，去影響我哋嘅 energy，咁樣我哋就相得益彰。咁你話喂，兩樣嘢夾埋得唔得啊？咁仲勁，最好就睇埋風水，睇埋流年風水，再喺屋企用個 bioresonator，或者喺自己工作嘅地方嗰度用個 bioresonator。咁咧，因此咧就呢個就係絕對冇得輸、包贏嘅一個非常好嘅策略，值得你關注。